唉，畢業即係失業，陰公咯。唔緊要啦，你而家總有我鼓勵啊嘛。原來你哋啊。係啊，我已經係佢嘅人咯。係啊，大家之後有咩打算？我就會去美國留學啦。你就好啦，我都唔知點算啊。我諗住出嚟做嘢揾食咯。咁你同丁丁點啊？咪繼續讀副學士咯。呢個年代唔讀書，第時點賺到錢？唔好話你唔捨得呢間學校。唔好話我啊，大家都唔捨得㗎啦。你咁得閒喺度吹水，阿校長、阿校監、阿校董就嚟校工都嚟到睇你表演啦。快啲嚟啦！咦？你哋科上比賽個司儀幾時嚟咗我哋學校度做嘢㗎？哦，呢度咪就係歷史 K R T，咩嚟㗎？